係各位新朋友們大家好嘛，各位朋友大家好嘛，各位華埠嘅朋友大家好嘛。好嘅，今日非常之開心嘅，見到大家嚟主持咧，我哋雷祖信漫畫家嘅呢個咁正嘅畫展，大家俾啲掌聲自己先好冇？今日咧，我哋有呢個風藝術嘅氛圍啦，咁同時咧，會有好多嘅特別嘉賓咧嚟做我哋今次藝術展嘅呢個展賽嘉賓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俾掌聲我哋嘅嘉賓組成啦。首先咧，有我哋今日嘅主角，我哋嘅漫畫家雷祖信先生，俾掌聲。咁阿雷生咧已經係90歲嘅高齡啦，但係咧佢醉心於呢個藝術同埋創作咧，今日見到咁多嘅咁正嘅作品都係有雷生嘅，我哋俾掌聲雷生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呢度咧我哋俾掌聲咧就係新加坡美生嘅社長同埋總編輯梁建峰先生。歡迎梁總。跟住咧，我哋有中華總會館嘅總統暨肇慶總會館嘅主席吉雄啊，係有請吉雄先生有請。跟住咧，我哋有舊金山灣區統一促進會嘅理事長池鴻湖先生，池會長有請。我唔緊要，池會長嘅心意我哋收到㗎啦 ，OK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咧亦都有北京同鄉會嘅會長何孔華主席，有請何主席。係你影嗰啲相俾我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阿陳家豪冇得未？阿 Francis 冇得未？呢個 Francis 呢個。OK，我哋有請我哋 OEWD 我哋市府嘅資深經理陳家豪先生 ，Francis。係啦，當然唔少得啦，就係我哋第11區三藩市市心事陳小燕，陳燕。跟住咧，我哋有我哋三藩市市長羅偉嘅代表 Crystal 兩位啊，歡迎 Crystal。咁啊，之後咧，稍後時間會有一啲嘅頒獎嘅儀式㗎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今次嘅策展人啦，同埋攝影家李敏雄先生，歡迎李生，有請李生。係啦，我哋有中華文化中心嘅藝術總監梁海瑤，梁海瑤都有我嘅有請。跟住咧，當然啦，啱啱見過啦，就係我哋花園角停車場嘅董事會副主席Rose Chan 張燕珍女士喺度啦 ，OK。仲有我哋市三市記得嘅立法助理 Amy 會代表出席啦，同我哋第3區市三市嘅代表會 Amy，OK， 唔緊要。跟住我哋有舊金山上海協會會長李美玲有請。跟住咧，我哋有知名嘅畫家張石培畫家有請。係呢個真係講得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有知名嘅調理雷華欽先生有請雷生。跟住咧，我哋有美國華商總會會長孫志雄先生有請，跟住有我哋亞洲耆英會嘅會長葉坤玲女士，歡迎嘅。好，我哋仲有咧就係呢個美國亞太傳統文化基金會嘅會長鄭可欣女士，有請，有請，有請。好，咁仲有好多嘉賓。我知。我哋有呢個中藥聯商會嘅會長劉元海先生，劉會長。俾掌聲！點解我哋就31會館嘅主席有請。Too many people。謝主席有請 ，OK。太久。仲有華藝攝影學會嘅鄭思力有請你哋 ，OK。大家可能咧就往後間好唔好啊？因為景唔齊啊，唔該曬嚇。大家就往後間。好，咁我哋咧準備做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展彩儀式，開始我哋呢個藝術講堂。好，咁我哋有交通場長馬秀雲嘅代表，有請。大家好，往後邊靠一齊你哋往後，一齊往後，都橫過。一直往後，一直往後，一直往後，要把那个对不起，大家往後，我哋影唔到，影唔齊啊，係影唔齊嘅，影唔齊嘅，一齊起身往後啊，一齊往後。呢個比較簡單，我哋啲貴賓啊。一係往後，唔使等啊，唔使等啊，係一樣。係啦，嗱，唔好意思，繼續往後，我繼續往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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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該，唔好意思啊，嗱，多謝各位嚇。繼續往後啊，係啦，一直往後到呢度好啦，唔該晒，因為我都影唔到啊，可唔可以再後啲啊？大家再後啲，唔好意思，好。
個後啲嚇，喂後啲後啲再。我最後防線呢度。好啦好啦，好啦，我喺呢度啦。喂，我哋個防線咧。哎呀，真係慘啊真係。係多謝你，各就位啦。OK，我哋準備咯喎，倒數3、2、1咯喎 ，Let's count down 3, 2, 1，and then we start the ribbon cutting。OK， 我哋可以行前台啦。嚟3、2、1，剪咗，掌聲，恭喜晒我哋嘅畫展正式開幕啦！咁啊，陣間大家可以去觀賞咧，就係雷生嘅呢個作品。咁當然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頒獎儀式嘅。咁我哋咧首先有請係雙環線市長羅偉嘅代表雷麗娜咧，係頒呢個嘅賀狀咧俾我哋2位嘅藝術家，分別咧係我哋今日嘅主角之一雷祖信畫家啦，同埋我哋嘅李敏雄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交俾蔡欣將呢個賀狀交俾我哋嘅畫家雷祖信先生嘅，係啦，有請蔡欣。